上集阿拉同埋 Alan 何宏天帶咗大家去唔同嘅餐廳食半價餐，今集不如我哋就帶大家去4個倫敦好出名嘅市集啦。第一站我哋就嚟到 Borough Market， 呢度最出名嘅就係多美食，你哋講得出講唔出嘅都有啊。呢個麵包真係好長啊，我覺得我個口都唔夠大添。行下就去咗另一個鬆啦，好多肉啊嚿魚，我覺得唔係自己食得，唔係食緊魚咁樣，好似食緊牛扒咁啊！啲肉係咁厚肉嗰啲咁啊！呢隻龍蝦真係好生猛啊，帶子仲有生蠔，等我試下先。真係好新鮮啊！係時候食翻個甜品啦，就揀呢一個提子乾多到震嘅 Bread and Butter Pudding 啦。而家我見到好多唔同地方嘅嘢食啦，有 Indian 啦，有 Mexican 啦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喺度開檔魚蛋燒賣嘅話咧，包保一定排晒長龍。第二站我哋嚟到一個香噴噴嘅地方，呢度逢星期日就會有好多人喺度賣花噶啦。呢度好多花，有啲似香港嘅花墟。花呢度太墟冚啦。喂，但係唔係好貴喎，1磅2磅都有盆花噶咯 ，OK 喎。呢度好似咧新年行年宵花市嗰啲咁嘅感覺。仲有人喺度街頭賣唱，好 relax 啊！咁 Alan 我帶嚟呢個 Port Brixton 咧，佢係一個好多貨櫃嘅地方嚟嘅，但係咧裏面咧係有啲人喺度食嘢嘅喎，即係我咧就覺得呢度咧有啲似葵涌碼頭啦，但係葵涌碼頭咧裏面有勁多人都食嘢咁樣。點解人蛇係嘛？嘿，唔好再講啦，我哋快啲入去啦！除咗各種飲食同埋零售嘅商鋪咧，仲有一啲 startup 同埋規模較細嘅本地公司 office 嘅。呢度間唔中都會舉辦一啲藝術同埋社區活動嘅。嚟到 Brixton 呢個地方，我哋有一樣嘢一定要做嘅。David Bowie 咧，咁佢喺啱啱2016年嘅1月去世啦。佢咧其實就係喺 Brixton 長大嘅。咁咧喺呢一個嘅 Brixton 嘅地鐵站嘅出口對出咧，咁就有個紀念牆啦。咁就愛嚟紀念呢一位嘅搖滾音樂家。嚟到第4個市集 South Bank Centre Market， 雖然呢度好細，但係有好多好嘢食嘅。呢度係賣埃塞羅比亞食物，味都係一劈劈嘅，唔知係咩嚟嘅。Excuse me, what is it? Green lentil。佢講完呢啲係咩嚟，我聽完都唔知係咩名嘅嘢食。死啦，又肚餓又口渴添，好黏啊！我覺得咧好似喺度食緊一個代餐咁啊，可以唔使食飯。呢個3磅抵啊！呢度周圍都係好香嘅嘢食味啊，幾磅咋，真係引死人啊！ Just made this one up. That's beautiful. It's elderflower. 哦 ，OK。呢杯叫做 Hedgerow Bubbly， 味道有啲似雪碧，3磅咋。Cheers！ 下一集我哋都係食啊，我哋會帶大家到5間倫敦必食嘅餐廳啊，唔好行開啦，拜拜。